後再温一次啦嘛。好，係唔該你啊。1、2、3。喂，好嘢好嘢！喂，歡迎各位翻嚟我哋嘅J Daily 感情台啊！呢度拍你嘅 J 你呢度係你呢度後邊真係有個 J Daily 嘅 J Daily 感情台。喂，咁我就係呢個嘅節目嘅主持人咧，就叫椰樹啦。咁另外仲有阿紅啊，阿紅啊，阿好耐冇見大家。點解你個件衫咁鬼正嘅？我 K 先啦。係咯，可以利搭利都好鬼正喎，係啊。喂，跟住咧，咁我哋今日咧帶咗好靚嘅、好 Q 嘅妹妹，就係 Phoebe 啊嘛。係。可以介紹下自己先啦。你 Phoebe 係姓咩啊？我係姓陳，但係我叫 Phoebe 邱。點解嘅？你係陳乜優啊？陳優物啊？點解姓陳又叫 Phoebe 邱？因為最後嗰個係有油字嘅，嗰個油但係個串音係優咯，所以就擺喺最後就 Phoebe 邱。哦，咁你嗰個油係邊個油啊？油好柔順嗰個油油嗰個油。休閒嘅油，所以我想游下游下。好年青下喎，個樣好後生下喎。係我今年剛剛18歲，剛剛18歲。啱18歲。即係你係07年嘅小妹妹，今年係讀緊中6嘅。係中6。我有冇諗過嚟緊去讀咩科？即係你係學霸嚟嘅，你係學霸嚟。佢唔係學霸嚟嘅，佢好得渣嘅讀書。渣有到咩程度嘅渣？本身仲可以掹到下車邊嘅，但係而家有啲遙遠啦。掹車邊嘅意思係即係讀到大學嘅車邊，係合格嘅車。合格嘅車邊。我差好遠合格嘅，點解唔係講讀大學咧？係合格嘅翻車邊度？因為我英文好少，所以就算其他得都唔得。但係你英文屎之餘，但係你都你嗰啲科係中文嗰啲嚟㗎嘛？喂，咁呢啲咁悶嘅話題都唔係好啱我哋講。係我哋都讀下都唔讀書嘅，係冇呢度冇人讀到書嘅，呢度成個地方啲人冇讀得到書，黐撚線喺度講讀書。喂，咁你中6生啦，你而家有冇拍拖啊？而家有拍拖。你而家有拍拖嘅？係。男朋友邊度識㗎？係落蘭識。哦，落蘭識嘅，即係你啱18歲嘅時候落蘭識嘅。即係啱18歲。一到18歲識得落蘭桂坊啦，跟住就一見鐘情啦，就墮入愛河啦。係未夠青春落咯。你會借人身份證嘅？我冇借人身份證啊，就係掂行掂過，冇人理我。咁樣呀？咁樣點解而家？因為之前執咗間 DC 咧，佢係行過就會周圍入啲人啊，跟住我就會黐黐我咁樣，咁入咗去咯。你係點樣烏啊？講做一次烏。就係選埋一堆人之後就入咗咯。咁你係唔會驚俾人捉翻出嚟嘅咩？你冇借身份證。我驚查牌，但我試過咯，即係開燈熄音樂咁樣咯。但係查牌就俾人捉到咯。我去咗廁所，跟住我就冇開門啊，咁我就 keep 住喺廁所之後，但係佢哋唔出廁所就走咗。但係你嗰陣咧見到落蘭桂坊去夜店嘅時候，點解你會揀呢個？即係會中意呢個男仔嘅？其實我冇睇到佢咯，係我借佢個 friend 嘅尿袋，咁我純粹仆街電話冇晒電啦，跟住咁又冇得嘟嗰個嘢啦，就求其揾一條你有冇尿袋啊？跟住咧，我而家嗰個男朋友就好好奇話點解佢唔問我嘅？佢又知我冇，跟住就過嚟同我拗水吹咯。即係第一句就話：喂，我都有尿袋喎。你又知我冇尿袋嘅？點解問我個 friend 先嘅咁樣咯？咁你點解會問佢個 friend 先嘅？順手咯。即係但係我真係唔識嗰個人。唔識啊！我想問你有冇尿袋啊？點解冇晒電咁樣就直接咁樣攞嚟咁咯。喂，呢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把妹伎倆嚟㗎，我都可以，下次都可以試下用。即係除咗問你可唔可以請你飲杯酒之外，嗰度咁多人，你都好難嗌到嗌嘢飲嗰個堆喎，已經係，因為你攞到咧係嗌唔到嘢飲，好撚多人㗎。唔係啊，我識有朋友可以帶我去免費飲。下次都要帶定個尿袋喺身邊先得。唔係下次係唔可以有尿袋啊！下次你個電話係冇電嘅時候先落去啊，跟住就問啲女仔借尿袋。啲女仔多數快啲袋問翻你先得。女仔個袋咁細。唔係㗎，咁打開個話題先啊嘛。原來我有喎咁樣，你知唔要啊咁啦，係啊。anyway，咁你而家都係好中意，仲係好中意落蘭桂坊玩嘅。even 你拍咗拖之後。即係而家同我哋仔一齊去，但係而家分開玩，各有各玩㗎。厭咗啦，即係喺香港厭咗。係對蘭桂坊呢個地方厭倦，即係之前都
都冇咗之前嗰種刺激嘅感覺咯，即係冇得入去咯，即係而家就掂行掂過都冇，即係就算 check 都唔驚，你冇一個刺激嘅感覺咯。哦，即係因為你追求嗰種因為你已經夠18歲。咁你咁追求呢個刺激嘅感覺，你有冇去過官賓啊？我有啊，我有出現喺 E.G 條片嗰度，都但出現過嘅。有出現過，但係我喺個角落度做群眾咯。即係報警辦。啊，係啊，即係但係訪問嘅對象唔係我，係我個 friend 咁樣，跟住咧後面就喺度做群眾咯。會去官賓多啲定係蘭桂坊多啲啊？我想去外國嗰啲，哦，即係我想要多啲 event 啊，可能 pool party 嗰啲我就想去，即係蘭桂坊呢啲就厭倦了，都要私人 party 我中意玩。哦，你中意玩，你即係你都係中意玩嘅，你中意玩同埋中意飲，你係中唔中意飲？ OK 嘅。佢哋都 OK 即係嘅，唔俾酒嘅，唔俾酒嘅，女民。懟埋就飲，懟埋就飲。哦，OK 喎，OK。呢啲好玩識喎，識玩。喂，咁你而家係18歲，同埋你初戀係幾多歲？即係而家個係你初戀。而家個唔係初戀，大概15、16歲咯。好介唔到熟嘅聽。 15、16歲，其實15、16歲都唔算早嘅，其實但係你跟住其實你係頭先你講係拍咗差唔多4、5個男朋友，係啊，跟住就食過嘅男朋友都數唔到㗎嘛，食過嘅男仔係係啊，冇數喎。冇數，即係咁樣數唔得晒。數得晒。我咁樣都數得晒嘅，好似好遠轉咁樣，唔好問佢呢啲。我唔問啦呢啲。喂，其實咧，我哋咧每次咧，而家咧開始咧都會有一個訪問啲嘉賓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話題。咁今次呢個女嘉賓咧就揀咗個話題，就係叫做女生應否着短裙？你點解會揀呢個話題？因為其實我覺得女仔應該着短裙咧，你又覺得女仔係一定要着短裙嘅喎，基本尊重嚟喎，着短裙。女仔係基本尊重嚟喎。你唔係喎，對於你嚟講應該短裙唔係基本尊重喎，低胸先至係基本尊重。咁係我係空路人嚟嘅。係，所以你覺得佢今日阿 Baby 係好唔尊重啊嘛？仲要高領。係啊，要高領咩都睇唔到，唉點算？你揀呢個 topic 係因為係你自己曾經有過呢啲咁樣嘅經驗。係因為我之前有個男朋友啦，就係中學嘅時候 puppy love 嗰啲咧，跟住咧佢就係覺得我唔會俾啲麻甩佬睇蝕晒，跟住好受夠，我就聽到你覺得你受夠啱。係啊，即係佢係佢誇張到一啲男性係全部男性嘅咁樣望咧，一望佢就會起槓咯，就會冇咩啊，跟住就好似勁巴咁將佢攬埋一邊咁樣，跟住但係攬你咁樣攬你一邊嘅時候，你覺得好 man 好有型嘅咩？嗰下會咯，但係佢嘅目的覺得我都係好閃，即係 feel 人哋望我咁樣就會冇晒自信心，我就覺得使唔使啊？唔係，但係佢係即係佢係淨係唔想你俾人望添，直情係，係啊即係 even 你唔着你着咩都好咧，咩你靚女啦，你咁靚女，咁你一定會一定會有人望㗎啦。呢個就係重點咯，就算哇夏天又係着長袖咁都係有人望㗎啦，跟住夏天着長袖先有人望咯，我想講。即係咯，佢就係要戴埋要戴埋帽。係啊，佢就係要嗰啲由頭要唔可以見到任何手腳啦。如果我之前就係着咗個長袖嘅褸，跟住咧就短褲，就係呢條短褲 exactly 呢條。 OK。冇短㗎，我想講冇短。係啊，唔短嘅，跟住咧你一條褲着咁多年嘅？唔係，即係唔係話啲咩？唔係話啲咩？我呢款就好多年嗰啲，其實我哋嗰啲人好短嗰啲咧，係會露埋個屁股，露咗下邊嘅屁股彈出嚟㗎嘛。我最中意嗰啲係我都中意嗰啲，係我覺得嗰啲先叫短咯。但係咧，譬如有啲覺得好普通喎，如果係嗰啲，即係你今日我覺得你今日條褲唔算特別短咯。跟住但係嗰啲都唔俾嘅，你知道都唔俾，跟住我就係嗰日嘅衣着 T 恤牛仔褲，佢就話我臭雞咯，佢就係 exactly 話我，哇點解着到咁啊，成日雞咁樣咯，跟住我就仆街。咁好啦，我即刻飛撚咗佢。勁嬲咯！但係嗰陣時我冇當刻飛咗佢咯，但係佢每一次都係咧，計日收佢皮。都隔一排。哦，心軟。心軟，因為佢係你嗰啲 type 嚟嘅。唔係純粹一個所謂嘅責任感，即係做女朋友嘅責任感。點解會有責任感呢啲嘢？呢啲係咩責任感嚟？我想問。嗰陣時細個冇咁諗啊嘛，就覺得已經諗住結婚㗎啦嘛，咁小事就分手唔好啦咁樣咯。嗰時唔係諗啊嘛，但係其實真係越嚟越頂你好少會話另一半係話屌你著成雞咁樣。係啊，我之後諗翻，我覺得好撚過分咯，跟住成雞啊嘛。其實真係好撚過分㗎。係啊，你話或者你一半似隻雞咁。即係你話其他女仔話雞，我都覺得哇你咁㗎咁，但係佢話我係雞咁咯，勁嬲。咁你拍呢個拍咗幾耐？
都唔係好耐，半年都冇，咁都拍到半年嘅。都冇。佢唔俾你着短褲短裙晒，係得你即係你個童年嚟講係得你一個着得咁樣着啊？定好普遍？即係你個讀書年代啲人都係好普遍都係咁樣着㗎。我覺得我比較唔在意人哋眼光，我平時都着好短。咁但係啲女仔會話：屌你着到咁撚短薄咩啊？會杯葛你點樣啊？我唔 care 人哋講，我從來都唔 care 人講。你學校嗰條裙係咪好短嘅都？學校嗰條裙。咩學校？之前係有一短咁樣，又唔係有分打上米、盧米光啲着垃圾學校嚟㗎，唔係佢都就係越垃圾嘅學校就會越執呢啲咯，即係啲嗰啲好啲學校，佢會理鬼你頭髮好唔好？咩？你個裙要過膝頭哥嘅喎。係啊，你但係課裙嗰啲要過膝頭哥嘛？我哋 band three 嗰啲捉得好緊，因為佢形象已經唔好啊嘛，跟住佢俾人睇落去都唔好嘅話，就更加有唔好嘅。咁咪咯，即係係啊，即係你本身已經 band three，你啲學生仲要染晒金毛咁樣。唔係好正常，我覺得其實我哋嗰陣時嗰啲 band three 嘅都學校就係會 care 呢啲咯，其實根本成績好啲學生band one 嗰啲佢根本就唔 care 啦，即係你成績好就得㗎啦。咁國際學校嗰啲咪都係俾你染金毛。咁你平時有咩細藝啊？跳舞嘅，真係會學跳舞嘅。我有嗰個團叫啦啦隊 Echo Girl， 佢有定時 train 下咁樣。咦係啊？嗯。好似有聽過 Echo Girl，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一個你係偶像咯？唔係佢哋自資嘅啦啦隊就咁樣，即係公司咁簽嚟啦啦隊。係咩？球場活動啦啦隊嗰啲佢哋咁啊，即係類似某一隊籃球隊嗰啲啦啦隊係咪真係？係啊，我哋都係籃球隊嘅，但係我哋比較細啦，比較廢咯。咁樣話你，咁樣話唔係，嗰啲籃球隊喺邊度嚟㗎？即係隔咧，佢哋都係隔籃球隊嚟㗎。唔係啊，地區性。地區性啦。我如果下次打波揾你嚟做，幫我做啦啦隊助興得唔得？可以啊。我哋話説我哋21號，今日幾多號啊？我哋真係個籃球隊喎。香港愛情大學，我哋有隊。我哋有首歌就愛情讓你投一個。呢個係愛情樂隊咯。係 Twins 啊嘛，我就冇嘢。但係你點解你仲會識呢首歌啊？因為我哋公司要我哋唱，要我哋跳咯。即係你係簽公司嘅。簽公司係嘅，即係2年咁樣玩下。你點樣可以揾到呢啲公司？定係你都係公司揾你嘅？佢哋係當時有出一個類似 interview 咁咩，跟住就有錢嘅，但係有錢嘅，每個月可能出計翻 show 錢俾你哋嘅。會計 show 錢，但係每個月咁樣就唔知有 show 就有錢。呢一團有幾多人？即係你有幾多人啦？好似有15-16個啊。都15-16個啊。係。我哋每一次出都唔會全部出晒咁樣，就可能分一個小組。咁咪要排舞咯。唔係咁你啦啦隊你咪都係着短裙㗎咁。係啊。其實你都好好中意着短裙嘅。我會中意着短裙啊，越短越好。咁你考護你有冇做護士啊？之後。護士都有短裙喎。唔係咁，但係咧，我想問你，你覺得自己條腿靚唔靚啊？唔靚，我條腿，我男朋友成日話條腿好似箭損咁咯，因為好多蚊叮蟲咬。咩箭損？箭損即係好多花細。即係你係 B 型血嘅。我係 O 型。你 O 型血應該 B 型血係好夜蚊㗎嘛？係咩？但係唔知喎，人哋話 O 型啲血甜啲，同埋柬埔寨買 O 型血都貴啲咯。唔係咁係嘅，因為你睇下佢對絲，你可以企起身俾觀眾睇佢絲。佢係嚟到已經係爛曬，已經造型嚟㗎，咁樣爛曬已經係啊，好鬼誇張。佢係即係好唔小心。好唔小心咁俾張台勾親，因為勾到兩邊都係，跟住越嚟越大。呢個款唔算好細粒喎，都唔算好細粒。係啊，好高㗎，人哋覺得成日睇佢樣都好細粒。係啊，你1.6幾啊？你165正身高，唔着鞋。咁真係唔算矮嗰類喎，即係唔算高不矮啦，唔算細粒嗰類咯。算高。咁你喺學校嗰條裙又比較長啦。咁如果你同你啲朋友出去嘅時候，你會着到好短嘅短裙。你啲男仔會哇，即係男仔同學出嚟嘅時候，哇 ，CB 咁正嘅咁樣。冇喎，不過都知道習慣咗，即係平時已經見慣咗，冇話即係同學本身就 friend。佢都唔會有特別 surprise 咯，即係本身知道。咁你可能化妝，即係你可能出街會化妝嘅時候會，哇！突然之間會心心眼㗎嘛，有啲男仔，即係你平時可能喺學校就係一個好撚舐啡嘅人，跟住之後你一出到，其實好舐啡嘅咩？唔同晒啊嘛！你舐啡到一個咩程度啊？唔梳頭，跟住就係全日瞓覺咯。咁唔算
肥仔。跟住冬天嘅時候咧，我唔會即係啲短裙咧，咪一定要着對灰襪仔啊咁樣咯。我唔會咯，我會入邊直接着條長褲咯，即係勁核突咁樣咧，好似嗰啲。你居家啫，咁你就冇人喺見到喎。長入面有條褲，唔係裙入面有條褲。你會唔會咁樣着出街啊？我唔會啊，所以我就係翻學先咁靚地咯。即係佢係嗰啲係好完全唔理，I don't give a shit 嗰啲咧，係啊，即係完全係活喺呢個世界裏邊，唔會好理人點樣睇。其實你呢啲幾好玩，呢啲幾好玩。其實好好玩嘅，其實你知，即係如果我有呢啲friend 都會好撚，即係會係你應該可能係男仔朋友多過女仔朋友，即係 friend 咁樣，係啊。做女仔朋友都係好男仔格咯。因為你個人麻甩啊，好麻甩啊，係啊，我即係諗到啦，好麻甩冇啊，錯佢好麻甩嘅一個人，所以我覺得佢好適合做，即係唔好做呢啲咁嘅乜鳩嘅女團啊，你但係你又冇跳啦啦隊，我完全感受唔到你係會跳啦啦隊啊。我因為我想玩啊，咩都想嘗試。哦，就唔關事，你唔即係唔關啊！我見到啲人打籃球好有型啊，所以就做籃球隊嗰啲啦啦隊就唔關事。唔關事，就算我玩 cosplay，我都係因為靚咯。你 cosplay 會 cosplay 啲咩？明日香又嗰啲好短嗰啲，我就會哇好靚，我就要扮咁樣。哦，即係都係嗰啲要骨子裏要性感嗰啲我咯。覺得啲衫好靚，我就着。點解你個年代同就係睇明日香係會聽愛情當入樽呢啲咁嘅嘢？點解明你好後生喎，你係18歲，唔應該係呢個年代嘅嘢嚟嘅喎。我係老骨頭，我最中意嘅歌就係當年相對時。哇！我中意呢個咯，中意。舊歡如夢喎。係咯，李克勤 OK 喎，即係你阿爸阿媽都聽呢啲嘅。咁你平時係聽廣東歌、韓文歌定係咩㗎？我好雜咁，咩都聽咯，大致泰文歌都會聽。泰文歌我都中，菲律賓揾你聽唔聽啊？我介紹啲菲律賓歌你聽，好撚好聽。冇聽，我可以擴展下呢個新嘅。好撚正，好撚正。咁你平時有冇去 EDM 嗰啲 party 啊？即係嗰啲例如 S2O 啊、S2O 佢有啊，佢未夠錢入咗去啦。哦。係啊，我係媽咪帶我去嘅，我同我媽一齊去咯。你阿媽冚個老仔啊咁？嗰晚。我媽玩得開心過我咯。有冇勁 enjoy 咗全日咯。你媽咪都係 KOL 嚟㗎？唔係啊。我真係諗緊屌，即刻諗起邊個？係啊。喂，咁但係你阿媽去玩有冇仔溝㗎？即係去 S2O 嗰陣時，你阿媽着成點先去 S2O 嗰陣時？都係着短裙㗎啦嘛。誒。遺傳嘅呢個對呢個對遺傳嘅。短裙有 bikini 同埋一樣啊。哦，佢都會咁樣着嘅。係啊。跟住有人着得件透透地嘅背心咁樣咯。都幾玩到。身材好唔好啊佢？你覺得？我覺得佢話自己肥咗咁就肥咗啦。哦。咁好啊！其實如果你知啊，因為我哋成日咧都有呢啲間唔時都有呢啲 EDM 嘅 party 啊、S2O 嘅 party 嘅飛嘅。我追揾到原來有一個好中意去呢啲活動嘅。咁下次 I.G 嘅時候咧一齊去啦，好嘛？好。一齊去。要去。一齊去。喂，咁你除咗啲短裙，你阿媽你阿爸會唔會話？喂，你唔好着到咁暴露啦！即係除咗你男朋友會介意之外，即係你以前男朋友會介意之外。會啊！我親戚會有好多嘢講咯，跟住會喺背後講我咯咁樣咯。咁你阿爸會唔會俾壓力你啊？佢本身就好支持我玩 cosplay 呢樣嘢，因為係佢帶我去玩嘅。哦。因為我第一次 cosplay 咧，都係佢帶我去入場嗰度玩咁樣，同埋我家姐。你有家姐嘅？我有個同父異母嘅家姐，但係佢好大個，同埋已經移咗民。咁就係我都係着得好短嘅嗰次。我第一次 cosplay 就係着明日香嗰個版本，但係佢唔係正常連體衫嗰隻，我係嗰個。即係呢個啊嘛，呢個啊嘛。呢樣。哦，即係嗰個漆皮㗎嘛，係咪啊？係皮㗎嘛。漆皮 V 嗰隻，就係，但係都係 OK 嘅。但係耐咗之後就可能親戚嗰邊啊有啲説話咁樣，爹哋就可能叫我話即係唔好為路而怒啦咁樣。哦，佢都咁樣講嘅。但係佢哋本身就係支持我嘅。哦，咁你而家都會無時無刻都會扮下搞下 cosplay 啊嗰啲咁樣。你但係你 IG 一個 cosplay 相都冇嘅。收埋咗。之前有嘅，但係覺得親戚。因為咧多數咧你會見到一啲 cosplay 嘅女仔咧，佢成個 IG 都係啲 cosplay 嘅相嚟，你就知道佢係屬於 cosplay 界，佢係屬於。但係嗰啲可以攞嚟揾錢㗎嘛。係咩？但我見到你個 IG 係冇 cosplay，所以跟住我試過撳你，即係撳你頭先你撳你個 friend，佢就係 cosplay 啦，我睇得到啊。所以你冇。我想即係
每一個圈都踩下，但係我唔想踩死一個圈，所以我就可能會踏半隻腳有。咁全部都冇倒水咯。係啊，全部玩周身都冇張全部玩兩玩唔玩㗎咯。周身都冇張你。唔知啊，我唔想俾人定型就，哦，你就係玩 cosplay 嘅，我就唔想咯，想。即係你嘅形象啫，你嘅形象係。咁而家有啲咩你想去堅持玩佢咯？你自己會，或者嚟緊你有啲咩嘅想係真係會玩耐啲嘅？即係好似樣都試下玩完咗，都唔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，但係好似跳舞又手腳跳跳咁樣。未有，可能考慮下搖滾咯，新範疇。直情要啦！你一入咗去你就出唔翻嚟。其實我其實我唔係好支持嘅，喺呢一方面其實唔係，因為我覺得揾唔到錢啊嘛，即係揾唔到錢，你好難可以去，即係就算玩到好勁都好，你都唔會話真係好。但係有興趣咪玩下咯。但係我通常都唔支持。但係我見你個性格其實好撚啱我，覺得係可以發展下。不過真係好鬼麻甩得嚟，又好有。咁你仔仔有冇啲乜嘢係好 charm 你嘅？所以佢有冇啲咩特質你覺得佢好 charm 而同咗佢一齊？即係除咗借尿袋啦，屌除咗而家知道要擺個尿袋喺身之外，係啦。有呢樣之後有冇啲嘢？即係佢總有一樣嘢，佢會覺得你好似佢做得幾好喎，咁你會吸引到你啊？我覺得因為佢個格比較偏女仔，即係佢會理解我有時諗咩，或者行街買衫。麻甩我都理解你麻甩啫嘛。即係我兩個身份就好似調我係仔嘅，佢係女咁樣咯。哦，即係你 S 底嘅。即係咁講。我翻嚟就係隻 M 我你 both 嘅，both 嘅，即係 S 可 S 可 M。但我好中意打人。即係平時都係你控制佢多，你鬧佢多啦。咁你會一把咁車埋落嚟喎？甚少。甚少，但唔排除咁嘅可能啊。係。我覺得對於男仔嚟講，你一拳車埋嚟好過一巴車埋。咁我都會睇情況，有啲可能話係咪翻去打呢個啪咁。即係唔小心嗰啲咁樣。有時嬲嘅就可能動真格咯，唔小心上。佢做咗啲咩令到你好嬲咁啊？有冇得做啲咩好嬲？因為好小事嬲我就會好嬲，即係我可能我做錯咁樣，我覺得你嬲會正常啫嘛。但係你會認自己做錯嘅？我會啊，我絕對會認自己做錯。有啲女仔係唔，總之個女仔講完咗大人之後，都唔知係個男仔唔啱。我唔係呢啲啊，我係嗰啲。咁你做錯仔咯。咁你做錯你會點做啊？我錯。有冇啲做啲咩動作嗰啲咩？有冇做呢啲嘢啊？即係有冇啲咩？係咪有咩？係啊，有冇？即係側邊啊？係，仲會側馬尾嗰啲喎。側馬尾嗰啲係嘛？即係有冇即係冇嘅，真係純粹。因為我冇做錯啲咩咯，我拍拖時。你有冇試過偷食啊？唔係而家呢個即係之前嗰啲啊。偷食？係啊。點偷食啊？即係你可能你電話入邊有人問下你啊，傾下偈啊。long 啲啊，我 long 啲都有照出去玩。long 啲？我之前有試過 long 啲。long 啲點解要 long 啲？嗰人係出國讀書。係出國讀書。照出去玩。跟住之後照出去玩，照食仔仔咁樣，跟住之後就久而久之就分咗手啦。你而家會唔會？你而家會唔會仲有啲偷食嘅行為嗰啲咩？我會好乖嘅。我哋而家好乖㗎啦，好乖。如果仔仔話借手機嚟睇下，你會俾佢睇？俾嘅。我俾啊。俾嘅。跟住你有冇啲想係收埋咗啲咩嘢冇嘅？冇啊，佢唔中意咪 delete 佢。即係你都好尊重男朋友嗰個。咁你會唔會 check 你男朋友手機啊？還好，即係最多就可能唔會特別去 check 咯，用嗰啲。扮用跟住之後 check 係嘛？冇喎，真係好少 check 咁如果你仔仔 follow 啲大波妹啊，或者性感少少嗰啲，可以啊，但係你要 share 俾我咯，你唔 share 俾我會嬲。即係你唔可以收埋睇啦，你要俾我睇。因為我都好中意睇嘅，我放大鏡全部都係大波妹。有冇咁癲啊？我中意有啲好假嗰啲女仔，即係可能日本啊，整到個樣咧，好似公仔有個波咁大嗰啲，我就好中意睇。真係好麻煩，屌！真係好麻煩。係啊，我都冇去咁麻，我都冇 follow 啲好多，唔會 follow，即係好少會 follow 啲。我都唔敢講話自己放大鏡全部大波妹，但係你 keep 話自己放大鏡全部都係大波妹。因為我好中意睇，我中意參考佢哋咯，我就覺得好靚，我都要咁樣。你係中意日系嗰啲噶嘛？日系嘅男仔噶嘛？即係 instead of 而家呢個韓風，佢係中意比較日系嗰啲。你中唔中意太仔 feel 嗰啲㗎？中意啊，中意太仔嘅。太仔。我中意基，我唔係歧視基咯，我真係唔中意條仔好乸咁樣咯。但係你有冇去過泰國玩啊？
有你有冇落過嗰啲機嗰啲鴨吧？未去過，香港冇去過。都未去過，想去。晚南，而家有間晚南餐廳啊嘛。係啊，我有睇過啊，但係落埋太多啲仔。即係你係中意，咁你係中意正常，即係啲機你啲唔中意嘅。唔中意機。佢中意啲咩地嘅？係啊，中意咩？即係大隻嘅，即係有鬚啊，有紋身，大隻嘅，長頭髮啊嗰啲。你姐姐好多紋身嘅，你姐姐好多紋身嘅。冇紋身啊。哦，我介紹我成身紋身嘅男仔俾你睇。係咪就係你嘅長頭髮、紋身有鬚？係因為我都唔中意佢哋嗰啲，我同機冇嘢，但我都唔中意機巴，因為我試過女仔同我講，哇，機巴好好玩㗎。咁咧我出於未去過，去過機巴，撲街啊！屌有咩咁好玩？全部都係仔，屌。其實機巴機唔係成啲機咧，即係我都唔係歧視，但係機其實真係幾好玩嘅。啲機佬咧，佢哋啲幾 Q 幾搞笑幾得意嘅。我覺得機做 friend 係好。係啊。咁你姐姐有冇做啲咩令你好嬲啊？有冇做啲咩好嬲？佢因為好小事嬲，我就會好嬲咯。佢因為好大件事，即係佢唔嬲我就唔會嬲。你嬲我就一定會嬲，你唔嬲我就唔會嬲啦。係啊。好小事點解可以好小事令到佢嬲？佢就係有啲小女人咯。你琴日做咩唔攬住我瞓覺？跟住就嬲咯。你同居嘅？唔係。咁咪係咯，你攬得一晚攬得一晚喺人哋度瞓，你做咩唔攬住人瞓覺啫？你連續幾晚，因為我哋喺度嬉戲緊咧，之後最後喺度玩嗰啲咧打情罵俏咁樣就咁類似呢啲啦。跟住佢就另外一邊，跟住咧佢係邊叫我攬佢，之後我攬完之後佢瞓着咗咯，佢唔知我攬過佢咯，跟住就嬲咗全日啦。所以就因為呢啲好小事啦，我就會好。跟住你就反翻轉頭嬲翻佢，跟住佢就會氹翻你轉頭，BB 唔好嬲啦咁樣。嗱，揸住瞓係已經過咗基本咩嘢，叫揸住瞓？即係好似你擔住啲 cushion 瞓覺一樣。係啊，已經過咗一定咁樣做。你會唔會揸住瞓？有冇揸住？係咯，我真係揸住啲嘢瞓覺，或者好似你而家啲公仔攬住瞓。自己揸住瞓，因為自己瞓。其實我會嘅喎。因為我自己話我諗下先，我會嘅喎。唔係我咁有時自己瞓覺，如果你有時自己瞓，即係男仔自己瞓覺，你要揸住嘅時候，每日揸咁兩碗，你揸住揸住係啊。我覺得你咁樣講已經係我有問題嘅。正常好多人都係咁樣。嚟緊2022有咩目標啊？即係你而家咩全部都係半桶水，咁唔得喎。有啲咩目標啊？即係今年有冇話啲咩好想做啊？都要做到啊？冇啊，個目標好廢啊，想翻工啦。我想翻工。係啊。點解呢係乜撚嘢目標？我想退休，我想唔想做嘢啊？我想翻工啊。點解咧？係咯，黐撚，因為你中意上鬼上神玩，黐撚，你咪成身係咯，哇，好撚犀利嗰啲。我想退休，我想唔想翻工？冇人想翻工，我想翻工，我哋都撚得意喎，聽得到呢啲嘢係咪？唔係我明嘅，我個大女都係我好撚我唔撚。點解想翻工？點解想翻工？有啲咩驅使你想翻工？我想周遊列國，應該係咁樣，應該係咁講。我想去多啲唔同嘅地方玩。你都可以㗎。咁要呢個先得。叫仔仔咪得咯。係啊，叫仔仔咪得咯。你個仔仔咪得咯。咁咪已經可以帶你去周遊列國咯。你自己去，唔住你自己去。哦。你自己去。唔係你周遊列國，即係你話去邊啲嚟？唔係你有仔仔，你都可以自己去㗎。你叫佢俾錢啫嘛。你啱喎，係咯。你唔使同佢去㗎。阿仔仔啊，我想去西藏。但係你真係你想去邊度啊？係即係我想去西藏咁樣，可能你呢樣嘢有冇話即係你去歐洲有啲差啲。我想去歐洲啊，亦都想去，即係啱啱嗰度話去玩啦，想唔同嘅國家去玩咯。即係 Greenfield 嗰啲啊。係啊，人哋話菲律賓咧咩天堂島嗰啲啊，我都想去睇啊。雖然我係女。菲律賓人呢度。菲律賓人呢度。係咩？係啊。哦，人哋話菲律賓咧，佢有個佢叫雞，係咪叫黐線。唔係啊，人哋話去菲律賓咧係有一種拍拖嘅感覺咯，去嗰度叫雞。但係雖然我係女，但係我會想去嗰度 party。冇嘅，其實菲律賓嗰啲。我想講你俾低錢，任何地方都有拍拖嘅感覺。係啊，冇錯。你喺香港出低錢都有拍拖嘅感覺。可以泰國會開心啲，如果你話講拍拖係咁樣。係啊。但係人哋話喺菲律賓就係反而係條女想樣跟你走咯。啱，係啊，啱啊。係啊，睇呢啲。點解你會睇呢啲嘅？因為我中意，我係馬拉係。我幾你中意睇咩？馬拉係。不過我中意睇呢啲啊，同埋我爹哋都會好中意睇唔同國家嘅紅燈區啊，跟住我就會跟住睇啊。可能就係因為我個馬就跟住我老豆。咁你會唔會跟埋去紅燈區啊？即係泰國都好多紅燈區啊，芭提雅都好多紅燈區嗰啲。我有去睇啊，
有㗎有㗎，可以㗎，女仔係可以落去啲高高巴嗰度睇㗎嘛。係啊，因為我上次去我哋有，我都有去過。上次我喺去紅燈區嘅時候見到 Black Ruby 啊。都係啊。係啊，因為零零四四見到一個身材真係好大，即係個身材好好仔。係啊，我見到佢嚇，跟住再時間到佢咯。我哋會同即係有一個女仔同我哋成日一齊去旅行㗎嘛，去泰國阿嬸啦，我哋叫佢做阿嬸啦。咁佢同我哋一齊去，咁會去啲紅燈區啊，落去啲高高巴啊嗰度睇女啊，坐女啊。咁其實同你去旅行都幾好玩，因為咧有陣時最怕咧就係一大班人去旅行啦。咁你男士又想去玩下呢啲地方嘅時候咧，我哋要騰兩個鐘頭時間咧，就係安排接能你哋去玩呢啲，我哋去玩呢啲咁樣玩。冇所謂啦，就有自由空間，即係你通常一班人去旅行嘅時候都係分開玩㗎啦，又埋某啲位嘅時候都係一齊食個飯嘅啫。都去啊，但係我覺得一大班人幾好玩喎。一大班人好玩嘅。尤其有啲係唔係好使你，即係唔係好使負責嗰啲係最好玩。因為就算你唔知有咩事咧，即係唔使特別理嘅，你超級好玩。係，唔係其實成班 friend 好過幾個情侶，即係幾對情侶，即係 instead of 如果你有幾對情侶一齊去，或者定係一班 friend 咧，我覺得一班 friend 係好玩好多。咁講翻嚟，我想講，就算你翻工都唔代表你可以周遊列國。其實你喺香港welcome to Hong Kong。香港嘅話，你準時翻工，你都係唔可以周遊列國㗎。因為起碼會有個副本喺度先啦，咁我又唔會完全靠佢嘅。咁你唔需要好大本，你睇你去邊，你話去歐洲都。其實歐洲唔使好多次嘅，睇下去歐洲邊度啊？如果你去維也納嗰啲咧，即係其實我想講你翻工更加去旅行，因為你翻工我俾咗盡，即係而家今次我哋閪公司14日假，係14日，但係已經好撚多14日假，你去到幾多旅行啊？去唔到嘅其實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你可能識個，可能你揾你仔仔，叫你仔仔請你去係最快捷又唔使翻工，係最快捷嘅方法。好，咁我希望佢聽到啦。陣間，我哋會傳遞翻俾你仔仔聽。係唔緊要嘅，戴翻個頭盔嗰句，一齊努力就得咯，係咪先？喂，好，咁啊，今日多謝阿Phoebe 陳上嚟做我哋嘅訪問啦。日後有啲咩關照，記住關照下小弟。如果有啲咩活動可以一齊玩下喎？多指教。我都想一齊 join party。因為我哋成日都有啲飛喎。Queenfield 啊，嗰啲成日都有嘅。你知唔知咧？我哋有我上一次有啲澳門嘅 EDM party 飛咧，屌冇人要啊！而家喺澳門啊嘛。澳門嗰個嘛。係啊，送都冇人要啊！我哋送嗰都係千幾蚊飛啊。送都冇人要啊。係啊，澳門就係啦。同埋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 EDM 飛，我都有好多。到時一齊玩，到時如果你去旅行都一齊去旅行嘅喎。係啊。Tomorrowland 嗰啲法國嗰啲咯，你咪可以去法國上面。但係Tomorrowland今年係咪冰島啊？唔係法國阿爾卑斯山咩？係喎。Tomorrowland 係布吉啊嘛，唔係咩？Grace 咪去咗咯。好似係喎。布吉又有，定係法國都有？好似法國都有，好似。阿爾卑斯山，我就記得。阿爾卑斯山啊，嗰啲就真係貴，我哋係阿爾卑斯山係真係貴啊！可能你要諗下，你揾幾個仔仔啦？你揾幾？如果我哋可能呢個財力好好，呢個財力都好。呢個財力應該好嘅。係啊。好，唔緊要啦。係啊，一齊努力啦，都係嗰句啦。係啦。喂，好咁啊，就咁啊，我哋下一 part 就完。喂。